Hello，大家好啊！咁自從去咗土耳其之後啦，咁冇耐就因為疫情，所以咧已經幾年冇翻過香港啦。咁舊年咧就宣布解封之後咧，我就買咗機票，4月翻咗香港1個月度。咁因為啲 miles 就嚟過期啦，咁所以我就換咗機票去印尼玩嘅。咁之前去印尼咧已經係2016年嘅事啦。咁當時其實係去新加坡玩嘅時候咧，就去咗附近嘅民丹島，咁叫做踏足過呢個印尼嘅領土啦。咁但係其實嗰度咧，淨係得陽光海灘，就冇乜真係印尼嘅特色嘅。咁所以嚴格嚟講咧，並冇真正認識過呢個國家。咁我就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去了解一下啦。咁印尼咧，其實就係由17,506個島嶼組成嘅，咁係世界上最大嘅一個群島國家啦。咁有呢個萬島之國之稱嘅。由於咧佢遍佈咁多個島啦，咁佢咧亦都係有300幾個民族同埋700幾種語言同埋方言嘅。咁總人口咧係超過2.7億，係世界上第4多嘅國家嚟嘅。咁亦都係人口數量最多嘅穆斯林國家。咁所以喺香港打工嘅印尼姐姐咧，你見到係包頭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唔係一個伊斯蘭國家。咁憲法明定咧係宗教自由嘅，冇任何國教。咁但係咧就規定咧，如果係公職人員嘅咧，就唔可以係冇宗教信仰，一定要有嘅。如果唔係咧，就會被視為呢個赤色分子。共產主義咧係無神論者啦。咁喺印尼咧，所以共產黨啦、共產主義呢啲咧都係非法嘅。咁佢哋嘅伊斯蘭嘅教徒咧，咁就佔咗86.1%啦。咁天主教加基督教咧就有9%，印度教又佔咗2%啦。咁其他宗教例如佛教啊、儒教啊呢啲咧就佔咗2%度。咁大多數嘅印度教徒咧都係巴里嘅人嚟嘅。咁大部分嘅佛教徒咧就係華人。印尼最大嘅族群咧就係爪哇族啦。而我今次咧主要都係玩 Java 呢個地方嘅。咁由四水去到雅加達咧係玩咗大概1個禮拜左右。行程嘅第一站咧就係四水。咁呢個城市咧都冇咩特別，所以第二日咧天未光咧我就搭火車就去咗旁越。咁旁越其實只不過係個中轉站嚟嘅。咁我嘅目的地咧就係呢個婆羅摩火山嘅。咁最近嘅小鎮咧就係呢個 Samoro Loan。咁本來咧就諗住係坐呢個小巴去，咁但係因為淡季啦，就等咗2個鐘咧都冇其他客喎。咁於是咧就唯有揾電單車司機。咁婆羅摩火山咧就係一個活火山嚟嘅。咁亦都係爪哇島最活躍嘅火山之一。咁其實我之前咧都有去過其他火山，咁但係聽聞呢度嘅日出咧就好靚，好似仙境咁，咁咪被評為人生係必睇嘅日出之一。咁所以咧我半夜3點鐘咧就出發，就行上去火山，就諗住睇日出。咁可惜天公就唔做美啦，就落咗大雨，咁所以咧就咩都睇唔到。咁跟住之後咧，又坐咗呢個電單車咧，就去到火山口啦。咁喺呢度咧，就仲有條長樓梯咁樣先上到去嘅。而上到頂咧，就終於見到呢一個火山口啦。亦都係我第一次咧，人生咁近距離咧去見到個活火山。咁以往咧都只係遠距離咁樣睇嘅。而佢呢個火山咧最近一次嘅噴發咧喺2015年嘅。咁咧係見到啲煙咧係不斷去飄出嚟啦。咁同埋都會聽到嗰啲熔岩嘅聲。咁不過咧都唔好留太耐，因為咧硫磺味都幾重嘅。跟住咧，我就翻返去個小鎮，再搭車出返去旁越，然後咧就再搭車去下一站馬良嘅。咁喺呢度咧，我淨係參觀咗呢一個彩虹村。據說由於當初河岸兩邊嘅屋咧都住嘅人都係比較窮嘅，咁當地人咧就為咗要改善自己嘅景色啦，咁所以咧就決定將小鎮咧超過200棟嘅屋咧就油成唔同嘅顏色，咁用嚟促進呢個旅遊業嘅。咁雖然呢度都係一啲民居啦，但入去咧都係要收錢㗎。咁沿住河邊行咧就會發現兩邊屋嘅配色係唔一樣嘅。咁橋嘅一邊咧，就會油咗唔同顏色，就好似彩虹咁樣配色嘅。而另外一邊咧就係全藍色嘅。咁另外一邊咧又係要再收錢嘅。咁而我其實遇到一個當地人咧，佢係住喺另外一個城市啦。咁佢以前係嚟過，咁因為覺得好靚，咁今次專登就想即係再嚟去參觀。咁但係佢話咧，其實已經同以前係好唔同咯，即係冇以前咁靚啦。
我就坐火車趕去日惹啦。咁日惹係爪哇島上面最古老嘅城市之一嚟嘅。咁佢曾經係印尼嘅首都。咁而家咧係印尼最重要嘅大學城啦，同埋一個文化藝術中心嘅。咁附近都有幾個景點，而最出名咧就係婆羅浮屠啦。咁所以我第二朝咧就一早搭車去參觀。咁婆羅圖咧係世界最大嘅一個佛教寺廟啦，咁佢係名列古代東方四大遺跡之一嘅，而佢距離而家咧已經有1200年嘅歷史㗎啦。咁佢婆羅浮屠裏邊裝飾住咧有2672塊浮雕板同埋504尊佛像嘅，而每一層同埋每一幅壁畫咧其實都有佢意義同故事。不過我自己就覺得吳哥窟係更加去宏偉咯。Buddha was born in Kapilavastu Kingdom in Nepal. He is the son of King Sudharma and Queen Maya. This is King Sudharma and Queen Maya, the mother of Buddha. When they are discussing, because for a long time they are married, but they don't have son to be the successor of the throne in the Kapilavastu Kingdom. That is where King Sudharma decided to meditate. When King Sudharma meditating, asking to the court to have the son. While King Sudharma meditating, the queen was sleeping in the palace. When she was sleeping, she got dream that she saw white elephant, and the elephant was roll her body 3 times and go inside to her womb. So actually, this one when Queen Maya pregnant, she can healing the sick man without any drug, just touching her head. And also Queen Maya giving charity, mercy to the people who like. 第二日咧就去咗蘇丹皇宮，咁但係咧就冇乜驚喜，咁反而附近呢個水宮咧就更加值得一遊嘅。咁佢係一座由水渠啦、祠堂同埋宮殿組成一個建築群。咁曾經係用嚟俾啲妃嬪用嘅一個嬉水池，咁同埋蘇丹同佢啲隨從咧出行用嘅水爐嘅。跟住咧我就去咗蠟染工廠，咁就諗住去體驗一下啦。咁白鐵蠟染咧係印尼人嘅驕傲嚟嘅，咁同時亦都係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啦。咁我去到工廠嘅時候咧，佢已經就嚟閂門。咁不過職員就好好啦，咁佢話如果我唔介意整快啲嘅話咧，咁都可以俾我試下嘅。咁結果我咧就匆匆忙忙咁咧叫做完成咗一條自製嘅手帕啦。咁不過其實90%咧都係佢哋幫我嘅，但我就總算都係體驗過呢個印尼嘅國水啦。夜晚咧，我就坐火車去咗孟龍啦。咁佢係印尼嘅第4大城市啦，亦都係西爪哇省嘅首府嚟嘅。咁附近著名嘅景點咧就有呢個福州火山啦，同埋孟龍溫泉。不過我時間有限嘅，咁所以嚟呢度咧，主要我係為咗去呢個牛奶湖。咁其實自己搭車去咧都幾唔方便，要轉幾次車咯。咁而且每一次都要等到坐滿人咧先可以開車，咁都幾嘥時間。咁但係呢度嘅湖水咧，的確都係幾靚同埋幾特別，咁都會係值得嚟一嚟嘅。最後一日咧就去咗雅加達啦。咁佢係印尼嘅首都啦，同埋亦都係最大嘅城市嚟嘅。咁喺呢度咧，主要我就淨係參觀咗呢個縮影公園啦。咁之前介紹咗啦，就係印尼係一個好多島國同埋有好多嘅唔同嘅族群嘅。咁去唔晒所有嘅地方啦。咁但係呢度咧就係一個印尼嘅縮小版，咁就可以喺呢度指下學。印尼除咗婆羅圖出名之外咧，咁另外當然就唔少得呢個科莫多龍啦。咁佢係而家世界上體型最大嘅一個蜥蜴啦，身長係可以去到3米，體重係可以有70 kg 嘅。咁佢淨係咧係分佈喺印尼嘅4個嘅島，咁全球咧剩翻3000隻嘅，咁所以咧屬於一個嚴重嘅瀕危物種咯。咁我咧就冇去到呢個科莫多龍國家公園嘅，咁但係呢度咧就有其中一個館咧係去介紹嘅。咁雖然係隔住塊玻璃啦，咁但係都叫做睇到呢個科莫多龍嘅真身。雖然我都去過唔少國家旅行啦，咁東南亞亦都去得889，咁但係今次嘅印尼之旅咧，其實都有驚喜嘅。
只係除咗巴里之外咧，當地旅遊業咧，因為都唔係發展得好成熟，咁所以交通咧就有啲唔方便。咁如果自駕遊嘅話咧，就可能會好啲。今次就講住咁多啦，咁大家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咁你哋亦都可以隨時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下集見啦，拜拜。